大家分享一個豆豉鯪魚炒苦瓜。早幾日我去大排檔食飯，叫咗個豆豉鯪魚炒苦瓜，覺得都幾好食。琴日行過街市咧，見到啲大釘苦瓜都幾靚，我就買咗1斤。睇下我哋材料有啲乜嘢：苦瓜2隻，1斤600克；豆豉鯪魚1罐227克；2粒蒜頭，1小塊薑。呢個苦瓜囊咧有啲苦味，咁我哋盡量刮清一啲。呢個苦瓜咧，我哋切比較粗少少嘅塊。呢啲苦瓜咧，有人會中意俾啲鹽揦下佢去除啲苦味，但係一陣我出水，所以我就唔俾鹽揦啦。如果你中意俾鹽嘅，你都可以俾鹽揦佢一陣嘅。我哋俾少少鹽落嗰啲水度，將呢個苦瓜出水2分鐘。如果你個苦瓜咧切得唔係咁厚咧，可以唔使出2分鐘咁耐嘅。出完水嘅苦瓜咧，我哋過一下呢個凍水。呢個魚咧，我哋將嗰啲骨揀咗佢出嚟，整細塊少少。爆一爆呢個薑蒜，加我哋嘅豆豉鯪魚落去爆一下，加埋我哋嘅苦瓜落去，呢個苦瓜基本上熟㗎啦，咁我哋唔需要炒太耐嘅。咁我哋調一調味，我呢度加1茶匙嘅糖。如果你怕苦咧，可以加多少少糖。適量鹽。呢個豆豉鯪魚咧有啲味嘅，加鹽嘅時候咧就要留意返。1湯匙嘅紹酒，如果唔中意紹酒嘅味道咧，可以唔加嘅。冚蓋焗佢10秒。